各位同學，大家好，歡迎大家收睇台中訪談。我係節目主持人何峰。咁咧就同學知道，我哋今年學校咧係攞咗優質教育基金，同埋咧係嚟緊會拍一套90分鐘嘅電影嘅。咁但係咧喺呢一個活動之前咧，其實喺啱啱過咗嘅暑假裏邊，我哋咧亦都係參與咗一個電影嘅拍攝活動。咁而今次咧，我哋就特別邀請咗參與嘅同學張佩珊同學咧，就同我哋一齊分享一下佢參與電影拍攝嘅一個過程同埋可能一啲嘅感受咁樣啦。咁身邊就係張佩珊同學啦。咁我哋喺呢一個訪問之前咧，都會先放映一下可能有一啲喺暑假期間活動嘅一啲片段，大家可以睇下先。咁咧就佩珊，或者你簡單講一講啦，嗰個係一個咩活動？就係拍入組咁樣，跟住成間 crew 去拍戲嘅一個活動咁樣啦。我喺呢個劇咧，我係擔任美術人嘅呢個角色嘅，咁就係幫啲演員去準備啲衫同埋準備啲道具咁樣。咁你不如簡單講一講點解你會入咗呢個劇組，或者你當時係點樣收到呢啲消息，然之後就突然間就話要去咁樣嘅咧？都係你通知我嘅。咁因為我係比較中意去睇電影，同埋我都想去參與一下拍電影係點樣嘅感受同埋個過程啦。咁就因為呢個機會，咁我就去咗拍入組啦。嗰套電影咧，其實都可以同大家講多少少嘅背景咧，就係係一個慈善電影嚟嘅，就叫做《我們的退役》，係咪？咁嗰套電影咧，其實喺暑假裏邊咧就進行拍攝啦。咁就然之後好急嘅時間就 call 你啦，係邊個 call 你㗎？跟住咧，有人同你接頭㗎。就係個副導演同我就講衫係點樣分佈。同埋每一場戲嘅衫應該係點樣去執有啲道具係點樣去分開每一場戲咁樣。咁但係你譬如話係參與呢個電影製作之前咧，有冇試過參與其他嘅電影製作？我有試過自己出去揾機會，咁就有一次係大學去拍電影，咁就喺網上度招啲幕後或者係啲群演，跟住我都有去參加。咁你就係做群演嘅崗位，咁所以其實今次參加做呢一個美術嘅一個崗位咧係第一次。好，咁覺得困唔困難？唔困難嘅，就係將所有嘢規劃好晒，跟住就一啲都唔困難。好啦，咁譬如你規劃完之後，跟住去即係去到電影拍攝啦，就真係每一個演員話同你攞衫着啦，係咪攞場邊啲咩咁？咁其實有冇試過好混亂或者係你開頭嘅策劃同真係現實去即係實際現場去到拍攝嘅時候，會唔會有啲咩唔同咁樣？都會有嘅。例如有啲衫係揾唔到，或者係就係冇買到，可能咁就需要將一啲例如啲戲好少戲份嘅衫去再用多幾次咯。咁咧，譬如話今次嘅拍攝活動咧，你參與咗幾多日？好似日日都有嚟㗎，咁加埋就差唔多係10日㗎咯喎，係啦。咁每日大概幾點到幾點或者成個過程，或者每一日辛唔辛苦咧咁樣？辛苦，因為一開始係屋景，跟住之後先會再出去外景。咁基本上每一日都係9點就會開始拍片，跟住到夜晚先。
可以翻到屋企。拍到幾多點啊？每日都唔緊，有陣時會晏，有陣時又好早。係咩？好早係幾多點啊？好早7點8點鐘。7點8點係嘛？拍完㗎啦，定係你早走咗啊？係未拍完嘅。咁如果佢真係拍完咗之後，大概幾多點或者如果夜嘅？夜嘅話，有次係凌晨2、3點先走。OK。所以其實拍攝嘅過程都長嘅，但係你唔覺得辛苦喎？點解嘅？因為因為我係以一個即係玩樂嘅心去參加嘅，咁就可能同其他即係要舉啲器材嘅攝影師唔一樣。咁嗰次譬如咁多日嘅拍攝裏邊咧，參與嘅嗰啲係咩人？就我知啊，係全部啲神秘人物嚟嘅。咁但係係咪都係學生？唔係嘅。唔係學生嚟嘅。據我所知，得我一個中學生咯。我仲有一個嘅黃海婷咁，間唔中出現下，做2日就病咗。OK，咁另外咧就係其實喺嗰個拍攝裏邊咧，有冇啲咩深刻嘅嘢同大家分享下？深刻嘅嘢就係我學識咗接嗰個戶外帳。戶外嘅嗰個換衫用嘅帳篷。OK。不過我都係第一次見佢，同埋佢都係第一次見你。同埋接嗰陣時就試過好多方法都係唔識接嘅，跟住請教咗好多人。之後到咗第3次用嗰陣時，我先真係識得自己去收呢一個帳。即係你而家係識收㗎啦。識收嘅。OK，因為我記得嗰陣時係去到深水埗啊，嗰度拍攝。咁因為佢外景嘅時候要換衫有困難，就用嗰個帳篷。咁但係接咧，我見到係接咗唔知幾個鐘頭，都未接到嘅咁樣，係一個幾特別嘅經驗。咁仲有冇一啲特別嘅經驗？譬如可能見到嘅人會有啲乜特別？見到嘅人，拍攝嗰陣時係遇到好多個大明星嘅咁我就有幫手上咪一個角色，咁喺上咪嘅時候就會覺得有啲緊張，因為都係啲大前輩。係有啲咩人你識嘅？邵欣欣老師啦，係仲有高麗姐姐啦，跟住仲有電啟文識唔識啊？識啊！識嘅。肥腸咧？我嗰日唔喺度。我嗰日唔喺度。你就係嗰日唔喺度。係啊。定係你之後有到啊？冇就係嗰日冇到。竟然OK，好啊。想嚟嘅。咁同埋你都好似爭取咗好多機會去同佢哋合照咗。係啊。OK，咁覺得譬如你可能今次嘅拍攝經驗裏邊咧，你會唔會即係覺得對於你將來可能要升學啦，或者係可能想做嘅嘢啦，會唔會有啲咩幫助啊？會覺得有幫助。咁因為我係想入去電影學院度讀進修嘅，咁跟住呢次拍攝我就會認識到好多唔同嘅器材啦，同埋每一個崗位嘅職責係咁點樣啦。嗱，經過實際嘅電影拍攝啦，咁你會覺得你自己係仲中意咗去做呢樣嘢咧，定抑或係好啦，我轉科啦咁樣？仲中意咗轉，覺得即係你幻想出嚟拍實際係差別好大，實際係仲有趣咗。明白。咁嚟緊頭先我哋講話學校咧都會有一個真係全校去參與一個電影90分鐘嘅拍攝啦。咁你覺得你會唔會嚟緊都想參與，或者呼籲下啲同學參與啊？會想參，即係中意拍電影同埋中意睇電影嘅各位都可以嚟參加呢個90分鐘嘅。冇錯。咁而張佩珊佢喺之前喺暑假期間拍攝嘅電影咧，其實應該都會係喺26年嘅年頭啦，或者年中嘅時候咧，都真係喺班戲院嗰度會做公映嘅。咁就歡迎大家到時咧就係非支持翻，即係支持張佩珊。但係佢有冇露面啊？張佩珊有冇露面啊？喺套戲裏邊？有背影咯。有背影，有冇正面啊？
好似冇。係有嘅，你唔記得嗰日係喺嗰個影棚嗰度嘅，你係負責扮收音，但係其實真係做緊收音噶嘛，幫個女主角上咪噶嘛，係有拍到你個樣嘅。咁大家咧可以喺嗰套電影裏邊咧試下揾翻阿張佩珊嘅身形出嚟啦，係嘛？屋企人啊嗰啲都可以睇下啦咁樣。咁另外亦都係即係幾特別嘅經驗啦。咁所以咧亦都鼓勵翻同學咧，就係嚟緊喺我哋學校係嘛嗰個追分嘅電影裏邊咧，亦都多啲參與。咁亦都希望到時咧見到大家，見到好多一啲專業嘅演員啦，同埋一啲製作人啦，到時都會同大家一齊去做一套嘅電影咁樣嘅，好嘛？咁今日嘅訪問咧就到呢一度為止啦，多謝晒你，好，thank you，拜拜。